其實當初點解會諗空瓶回收呢個計劃呢？係因為我哋好想將 clean beauty 呢件事情去做到極致。其實呢，一個護膚品嘅樽，佢哋嘅用嘅物料呢係可以好複雜嘅。我哋成日都見到啦，會有塑膠啦，會有玻璃，甚至咧好多人都唔知道呢一啲例如矽膠咁樣嘅物料應該要點樣回收。所以我哋好希望將佢哋手上呢啲嘅樽回收翻嚟，然後咧我哋會將佢送俾唔同嘅回收商啦，根據佢哋唔同嘅物料去分類，重新咁樣咧去將佢哋做成唔同嘅膠粒，然後轉成一啲嘅新嘅產品。即係我哋想我哋嘅消費者啦，佢帶一件產品翻到屋企，佢用咗唔單止係自己靚咗，而且呢一啲嘅樽唔會對地球造成負擔。曾經咧有一個客人啦，佢移民咗去英國喎，咁佢帶咗我哋嘅護膚品咧去到英國嗰邊用，佢用完之後咧，佢竟然冇將呢啲嘅樽咧抌咗，而係喺佢翻嚟香港嘅時候，將呢一啲嘅樽咧帶埋翻嚟香港去俾我哋回收。呢件事情咧，我覺得係一件好感動嘅事情，因為佢對我哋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肯定。